聯盟入邊咧，大約600幾個球員啦，都有接近20個叫做 Jalen 嘅球員啊。咁你諗下呢個名係幾咁流行啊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imone。今季已經去過6個 NBA 場館報道30幾場嘅常規賽，仲去過更衣室訪問 Kevin Durant、Devin Booker、Wemby 同 Cade Cunningham 等等嘅球星。季後賽就嚟開鑼啦，等我同大家講下 NBA 最近有咩熱話。最近一首喺 NBA 球迷圈入邊 viral 嘅歌曲咧，就係 Jalen Invasion 啦。咁呢一首歌咧就係由紐約 Bronx 區嘅 rapper Rainier O'Valley 創作嘅。Jalen 嘅串法咧非常之多變化啦，包括咗 JALEN 又或者 JAYLEN。聯盟入邊咧大約600幾個球員啦，都有接近20個叫做 Jalen 嘅球員啊。咁你諗下呢個名係幾咁流行啊？歌曲入邊最特別咧就係有提到第一位打 NBA 嘅 Jalen 球員就係名宿 Jalen Rose 啊。最近咧我就入過活塞嘅更衣室啦，我問過亦都係叫 Jalen 嘅 Jalen Duren 有冇聽過呢首歌，佢笑笑口咧就答我冇。咁我就成世問佢，喂，咁你會唔會成為史上最佳長人 Jalen 啊？佢就答我，我會成為史上最佳 Jalen 咯。之後仲好親民咁樣叫我 send 翻首歌俾佢聽。我知道香港咧就好興 Aden、Eden、Jaden 呢類嘅名噶，唔知一眾中意 NBA 嘅爸爸會唔會將自己嘅小朋友又改成 Jalen 呢？話俾我聽啊！